要揀咩嘢音樂好呢？咁到時候呢，咁我哋就評論，咁你哋就評論出你哋要嘅歌曲，跟住之後我哋就講，之後呢，我就會錄俾你哋嘅。好啊。咁而家呢，我就隨機彈一首歌下。一閃一閃小星星，熱身啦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咁樣轉成生日歌，去慶祝喺母親節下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結束啦，再見啦。